規避晒以前曾經犯過嘅所有呢一啲嘅錯誤，所以我係好用心咁樣研究，究竟點樣可以避免坐艇啦？坐艇嘅風險就係超短線嘅準則。究竟有啲咩方法咧？其實我就喺度不斷咁自學啦，同埋研究啦。咁就係用超短線嘅交易系統嘅準則，去預測3分鐘或者15分鐘之內嘅轉角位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我系統誕生嘅原因，係啦。咁就為咗個物質去規避咗我以前曾經因為長時間喺個戰場度，啲資金喺個戰場嘅意思即係交易市場度太耐嘅話咧，其實係反而係個風險極高嘅。有冇諗過？大家有冇諗過？你哋可能你覺得係投資，你哋覺得可能會係我嗰個人話會升，我睇個基本面唔錯喎，我覺得佢嗰個財注碼啦，咁呢個呢個係乾貨嚟嘅。呢個係咩意思咧？就係譬如呢個係恒生指數啦，譬如或者係啲股票啦，一啲標的咧，咁佢係會有成交量嘅。當個下跌浪最低點嘅時候，個成交量暴增嘅話咧，有支柱衝出嚟係好高嘅話咧，就通常都係佢到頂，即係到轉角位嘅意思，係啦。即係譬如呢個都係嘅，你會發覺佢呢度突然間好鬼大喎，成交量。MD4 你係講緊你想自動全自動交易？咖啡奶呢個唔係 MD4 嚟㗎，呢個係 MD4 嚟㗎。所以 MD4 有冇問題？用 MD4 嘅分鐘能分到冇嘅分鐘？其實冇問題㗎，其實都係只不過你交易落嗰下，譬如我而家我見到佢係跌，咁我就會做跌咯。但係而家因為佢橫行咧，點解我仲未同你哋開始咧？因為我想第一單嘅佢呢度橫行啊，好明顯嘅其實，好明顯。我睇下有冇其他標的。個揀開喎，開間咁樣。佢而家一定係橫行嘅，橫行喺邊個位置？喺圖表，咁我就梗係長期擺住嚿錢喺度㗎啦。咁冇辦法，可能你落單嗰一刻，你係會賺嘅，你係啱嘅。個價位可能真係升咗上去，但係點知咧，你翻緊工就跌翻落嚟喎，你就錯過咗平倉嘅時機。其實你得不償失咯，佢真係完全得不償失。因為其實落單同平倉都好考時機嘅，跟住仲有跨市場嘅信息混亂啦，賺到錢嘅咧，因為我都試過創業嘅。其實用講真啦，你話香港地要揾收入，你唔係打工，其實你就係創業㗎啦。咁創業你有冇諗過創乜嘢業啊？你創業嘅成本要幾大？咁我就自己